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lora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集就會帶大家去睇下 London 嘅哈利波特影城係點樣嘅，臨尾仲會有個少少嘅彩蛋。如果想知道係咩嘅話，就請 keep watching 啦。咁啱啱就嚟到 Baker Street，睇下個車站係圓拱形設計，好特別。咁我陣間買完嘢食就過去集合點嗰度等 shuttle bus，然之後出發了。啱啱買咗嘢食啦，有呢間一直想試嘅冬甩，跟住叫咗呢個有呢塊好出名嘅 Lotus 餅嘅冬甩，好靚啊，好吸引啊，好正咁啊！等一成咗俾大家知好唔好食。咁啱有得睇呢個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入正題啦。哇！睇下呢架哈利波特主題嘅巴士幾靚，我哋就係搭佢去我哋嘅目的地啦。上巴士嗰時就會收到呢張 ticket， 而啱啱買嘅冬甩都幾好食，但原來係拖肥夾心，對我嚟講就太甜啦。喺巴士上仲有播電影嘅片段，俾我哋回味一下。坐咗個零鐘巴士，終於到啦。行去入口途中就見到呢啲巨大化嘅魔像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好啦，準備入去了。一入到嚟中庭就見到天花有隻火龍喺度，配埋啲音樂好正啊！跟住就開始入去個 tour 啦。首先就係佢哋拍攝嘅花絮，跟住就見到每一集嘅電影海報。然之後，我哋成班人喺個 theatre 度睇完段片，就真正步入霍格華茲魔法世界啦。參觀完咁經典又華麗嘅 Great Hall，就去睇下其他嘅場景佈置同埋戲服。睇下呢條就係妙麗喺舞會度着嘅連身裙，哇，好靚啊！然後 costume design，睇下左邊呢個係 Luna 嘅 logo，跟住仲有其他 dresses，仲有啲鞋。好，繼續睇下個 set construction。
開頭就一次過 show 晒啲各式嘅魔杖出嚟，又有意若思鏡、鐘樓嘅鐘擺、鳳凰嘅雕像，仲有史萊哲林嘅 Common Room， 跟住就嚟到鄧不利多嘅 Office。呢度仲有可以俾你坐飛天掃把嘅 CGI 體驗，你可以選擇喺城市度穿梭，或者係參與灰地奇球賽。呢個互動真係好搞笑。經過呢度就見到有 staff 喺度教我哋用魔杖施咒殺敵。入到嚟神秘嘅森林，見到呢隻鷹馬，好似係叫做巴嘴。呢度仲出現咗幾隻巨型蜘蛛，還原度都真係好高。呢度有得控制，有 wing 同埋瞓啊、睇定。終於行到嚟9又3/4月台啦！話說仲有個草人將活動，睇下幾靚，超靚！搭蒸汽火車，街度啲人排緊上架火車度，但係我就唔排啦，太多人啦，有排。行到出嚟，嗰架巴士，然之後就睇下啲道具啦，睇下幾得意。咦，係多比啊！仲有個咁得意嘅互動。
哇！嚟到呢個啊，It's amazing. Oh my god. Look at this. This is the Hogwarts Castle. So beautiful. 最後溝埋呢個人就搞掂啦。睇下呢度有3位主角嘅手掌印。就係咁樣參觀完期待已久嘅哈利波特影城啦。呢度啲屋真係好靚咯。點解啲建築風格可以咁正？1 hour later。我依家行緊去牛津街 Oxford Street。好話口味園就嚟到啦，跟住就係牛津街啦。Oh my god！ 對面就係我心心念念嘅 HMV。以前中學時期喺香港成日去行㗎咯。One of my favorite shops。一入到嚟就見到好靚嘅 vinyl 啊，全部都係好正嘅 album。Funko figure 好得意啊，係 anime 啊。呢就係買啲 merchandise， 買衫，買啲公仔嘅 section， 仲有隔離仲有 K-pop。呢個 book shop 要行樓梯啊！嚟到呢度，好開心，見到好多 CD。就係咁樣過咗奇妙嘅一日。如果鍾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啊！我哋下次見啦〜